好啦，今日係2013年嘅10月31號，睇下水上有隻乜嘢？水上有隻乜嘢啊？呢隻咩嚟㗎？呢隻咩嚟㗎？飛機。哇！呢隻咩嚟㗎？古靈精怪樣，2層㗎喎。係啊。好，再嚟個。飛機，你嗰邊。飛機。好啦，呢架係咩船啊？呢個叫大腳八，係 KK 版嘅直升機。大腳八有幾大隻腳啊？有成。你去邊啊？去咁遠點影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你超出攝影範圍喎！返嚟得唔得啊？你開咁快做乜嘢啊？睇唔到啦！阿大腳八返嚟啦！翻緊嚟啦，睇唔睇到？你死啊！你咁樣衝出嗰個範圍，你做咩膽？呢個有咩特點啊？呢隻船呢個可以舷胎，掟個靚彎喎，掟個靚彎。飛行整個水池無障礙。無障礙。哇！你做咩事？撞咗條魚啊！你做咩事撞到條魚？睇下我隻嘢有冇事先。條魚做乜嘢啊？條魚上嚟睇下你係咩嚟啊？係啊。哎呀，你弊啊！你唔記得咗帶拯救船出嚟啊！有啊。可以。話靠嗰2把風扇發力啊！係啊，靠2把風扇發力啊！係啊，咁犀利嘅，即係其他冇啊！佢點解佢好似側埋一邊咁嘅？唔係佢咩嘛？佢病彎。佢掟彎就係會側㗎啦。你頭先撞到條魚喎，條魚有冇事啊？條魚唔知係暈咗啩？我睇下個船底。你又試犯規，你又試犯規。咁嗰啲係另外買嘅。你做乜病彎啊？點解得幾快喎？都幾好喎。咁冇玩啊？咁冇玩啊？呢啲